種類型嘅翡翠手鐲一定唔好買，一定係低端貨。呢樣嘢問得太好啦！行家成日都話買便宜嘅手鐲咧，除咗買嘅時候開心一陣，永遠你以後都唔會再開心，因為除咗平冇任何優點。未有互聯網之前呢，嗰啲工廠呢就賣俾旅遊市場嘅，即係幾百幾千啲。雖然佢嘅標準達到翡翠折射率，但係佢嗰個種水顏色呢，就係未正式化成嗰個珠寶咁個晶透形式，充其量係翡翠石頭。佢唔戴都好啦，放喺度都會變黑變腫嘅。即係依家睇到白底青咧，一年到你見到佢青嘅咧就冇咁青，白嘅咧就開始灰。如果係有埋裂添，仲陰功，滲埋啲黑色嘅黃色嘅嘢入去。因為超過10零萬度嘅翡翠或者手鐲咧，佢基本係完美嘅，佢係再放咧都唔會變腫啦。呢種手鐲咧買嘅時候咧，哎呀一下子唔見100萬，但係咧佢以後都係值得。姊妹們，如果真係買條手鐲咧，我覺得係要嘅，但係唔使急，即係唔好話自己生活都未過得好啦，仔女啊同埋生活費咧都係掹掹緊嘅，夾硬投資買隻幾萬嘅手鐲，我覺得冇必要，可以唔戴住其實冇問題嘅。咁你唔戴咧，人就覺得我唔中意啫。人哋戴條手鐲出去咧，要麼就靚嘅，即係種水又靚啦，要麼就綠嘅，要麼就帶紫嘅。你戴出去咧一個大理石。當然好多姊妹可能話：哎呀，我不在意的啦，我有的戴就行啦。你只要覺得你內心嗰關識到種嘅都冇問題，你冇理，反正我3000蚊我戴到好神，我好中意，咁就對啦。如果你又想買條3000蚊又感覺越睇又有冇顏色又冇種水，一陣呢，姊妹話兩話，一陣老公話兩話，又開始揾直播間投訴啦。喂，呢條唔得喎，要為自己嘅選擇同埋判斷埋單。